哋咧搽啲即係水落去啦，等佢軟身得㗎啦，唔需要太過實啊，兩邊都搽。咁我哋又係攞一塊紫菜啦。實佢，就推埋嚟，跟住兩邊切咗，你睇已經有少少濕啦，所以要捲住佢啦。因為米紙唔使搽嘢㗎，米紙自己咧就會實㗎啦。好 ，OK， 好。嗱，咁而家開咗個 oven 先，跟住咧，我哋 set 個溫度去180度啦。OK， 好，開始啦。咁我哋大概1分鐘到啦，我哋就會加油啦，同埋我哋會揼啲鹽落去嘅喎。點解會揼啲鹽咧？揼啲鹽嘅時候咧，其實因為你頭先包嗰個米紙咧有啲水分啊，咁你揼一啲鹽之後咧，佢就會 absorb 咗啲水分啦，吸收咗水分就唔會彈到周圍都係咯。切熱啦，咁我哋加啲油啦，大概2湯匙油到啦，再揼啲鹽啦。啲油咧均勻啦。咁 cover 我哋夠大咧，可以擺，應該可以擺晒嘅。睇下可唔可以試到擺晒。咁我哋咧炸到佢咁嘅效果咧，就已經 OK 嘅啦。